係咁繼續翻嚟啦，個畫面咧唔知做乜鬼咧就變咗黑色，咁就冇撳掣，所以變咗黑色嘅。咁啊，跟住就簡單講就請食飯，跟住就講咗。咁啊，你見啲圖都知啦，係嘛？咁啊，有個詐騙集團自稱係某某木業啦，咁就係話助力鄉村振興營養一頭嘅宣傳海報喺社區度貼。咁啊，邀請啲民眾咧參加呢個免費火鍋體驗會啊！咁啊，活動現場氣氛熱烈啦，又唔單止係提供豐盛嘅餐點啦，仲贈送小禮物啦，等與會嘅長者放下戒心。咁啊，喺食飯嘅時候咧，咁就開始咧推銷呢個營養頭投資計劃。咁就話你俾1萬蚊，你就可以每月拎到50% 嘅年化花紅，保證本金安全啊，仲簽埋正式契約啊！咁啊，提供可信度咧，仲會帶你去蒙古牧場度考察啊，包車去虛擬嘅養牛基地拍照啊、餵牛啊、營造身世咁。嗰啲你唔係話係假嘅咩？咁其實啲養牛基地可能養牛基地係真嘅，但係可能佢就係一啲，可能個場就係畀你參觀嘅，根本嗰個場都唔係佢 own 嘅，係咪？所以嗰個養牛基地咧係真係養牛基地，不過就唔係佢嘅養嘅，可能人哋都當旅行團畀你就嚟參觀下咁嘅啫。咁啊，你諗下一年賺50%，你就知道嚇。其實咧呢啲一年賺50%啊，保證本金安全呢啲咧好多，因為我之前有個朋友咧話佢有親戚做一啲生意，又係話投資落去佢做生意就話有50% 嘅年化花紅，所以其實真係內地真係好多呢啲嚇。咁啊，一開頭咧俾啲甜頭你嘅，咁啊分紅啦，一開頭分紅啦，咁其實你每個月可以拎啊嘛，咁佢每個月俾分紅你分，但係你記住個本金係拎唔到嘅喎，係嘛？即係本金短期係拎唔到嘅。咁開始就有啲咩10萬蚊嘅免費遊蒙古啦，咁啊令到你更多人去啦，跟住叫你層壓式推銷，叫你叫埋啲家人去參加啦，跟住咧哇人去樓空啦，跟住嗰個養牛基地啊自虛烏有啦，梗係租人哋嗰啲場或者叫參觀，當喺旅行景點咁參觀啲場啦，係嘛？咁啊，其實呢個真係歷久常新嘅活動，即係你見到好多講座話賣一啲爛尾樓啊，即係賣嘢好多時都係整個講座，跟住有餐食啊。你見到其實香港都好多㗎，咩啊，即係嗰啲免費一日遊嗰啲旅行團啊、睇樓團啊咁樣，全部都係咁啊。當然唔係話全部都騙局啦，係咪？即係好多都唔係騙局嘅，我相信。咁但係唔係騙局，唔等於嗰個係一個好嘅投資項目咯，係嘛？即係騙局當然係可惡啦，咁但係通常好多時用呢啲手法去叫你投資嘅都唔係一啲好嘅投資項目啦。咁就希望大家唔好為咗食餐飯，跟住就俾人氹我落搭，咁啊輸身家啦。咁啊今日預防未到到呢度啦，好啦，拜拜。